上集講到，我哋喺皇后鎮坐直升機上雪山啊，踩住綿綿嘅雪地啊，望住連綿嘅山脈啊，景色真係超壯觀啊！跟住坐埋過百年嘅蒸汽船去 Water Pit， 喺船度啊飽覽皇后鎮嘅湖光山色啊，仲喺 Water Pit 度啊享用最傳統嘅農莊 BBQ 自助午餐添啊！未睇嘅朋友記得要睇翻啊！呢條片開始之前啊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同 Facebook 啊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啊，咁就功德無量啦！第8日行程開始啦！呢日早上咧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啊，咁就準備出發去呢個妙佛山啊、美福峽灣啊。由於去呢個美福峽灣啊呢一段車程啊，差唔多都要4個鐘頭啊，所以晨咁早就要出發噶啦。坐咗唔係好耐嘅時間咧，就已經咧進入咗呢個峽灣國家公園嘅範圍啦。司機就喺第一個中途站咧停車俾我哋休息下啦。而家咧就喺呢個中途站 Tiana 度咧，就喺度洗手間，咁啊唞一唞就要再出發啦。離開呢個 Tiana 咧，大概半個鐘頭車程咧，就到咗呢一個艾格林頓山谷啊！一落車望住呢一個大草原啊，前面仲有一座座嘅高山啊，真係氣勢磅礴啊！呢一張卡冇理由唔打噶嘛。而呢一個艾格林頓山谷都好出名噶，當年未禁香煙廣告嘅時候啊，萬 X 路嘅香煙嘅電視廣告啊，就喺呢度取景噶啦。如果唔係導遊姐姐話俾我知啊，仲以為個廣告喺美國拍添。如果大家想睇翻呢個廣告片啊，喺 YouTube 係可以揾到噶。而家嚟到鏡湖 Mirror Lake， 嚟到鏡湖啦，梗係要影下個湖啦。好彩呢一日嘅天氣咧，仲有少少藍天啊，湖水嘅反射啊，真係一面鏡咁照住個天啊，呈現出嘅倒影嘅效果啊，正啊！雖然咧喺鏡湖嘅逗留時間係好短啦，但呢度嘅風景咧係幾別致㗎，我都把握啲時間影多2張相先。離開鏡湖啦，仲有2個鐘頭嘅休息站啊。雖然去呢個美福峽灣係要4個鐘頭車程啊，但因為途中有幾個景點會停車俾我哋休息啊，所以唔覺得坐咗好耐車咁啊。嚟到 Monkey Creek 猴子溪啊，導遊話呢一度咧經常有一種好聰明嘅啄羊鸚鵡會出現啊，只可惜呢一日啊完全見唔到佢哋嘅蹤影啊，唔知佢哋忙緊啲乜啦。過埋呢一條隧道咧，就差唔多到呢個美福峽灣啦。你哋會飛到一小型飛機度。嚟到妙佛山啦，準備上船啦。呢個妙佛山咧都比較受歡迎啊，咁啊睇下有唔同國籍嘅人士啊嚟呢度旅遊噶。呢度咧非常多人啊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嘅船啊有200幾人啊，咁啊大家上咗船食咗自助餐先。而家食飯啦，咁啊食完飯就上上面咧嗰層咧就去睇下個風景啊。咁但係咧而家沿海嘅風景都好靚啊，一路食飯望住咁靚嘅景，真係冇得頂啊！
而家上到船嘅最高嘅呢一層啊，咁就大家咧就企晒喺度影相。基本上而家前面個位咧企唔到啊，因為好多人啊。咁等陣間啲人散，咁啲我就走過去影啦。架船準備出去嗰個海峽嗰度啊。沿途咧都有好多啲瀑布俾我哋睇嘅。介紹翻啊，美福峽灣係被譽為世界第8大奇蹟啊，係億萬年前嘅冰河時期形成嘅，全長共22公里啊。由於冰河移動嘅過程啊，會摩擦同埋侵蝕山壁啊，就形成咗獨特嘅 U 型峽谷。每逢落雨嘅時候啊，就會出現好多條臨時嘅瀑布啊，都幾壯觀㗎。依家真係好大風啦！一出到嚟，哇！不過呢度好啲，呢度咧有個船頭頂住啊，呢個位夠高啊，哇！頂一頂啲風啊！整個美福峽灣咧包括咗690公頃嘅海洋保護區啊，唔單止有海豹、海豚、企鵝等海洋生物，仲有一啲紐西蘭獨有嘅鳥類啊！如果中意自然生態嘅朋友就啱晒啦。坐船嚟呢一個美福峽灣啊，其中一個節目咧，架船係會駛近個瀑布嘅，俾大家感受下大自然嘅力量啊！真係成身都濕晒啊，好 high 噶！而我用緊部OM System 嘅 OM1 Mark II 嘅相機啊，喺呢度就大派用場啦，因為防水效能強啊！美福峽灣係全紐西蘭最潮濕多雨嘅地區啊！據講1年365日內只有大概60日係好天嘅啫。我哋去到當日都係陰天啊！不過咧喺遊船度望住呢個煙雨淒迷嘅湖光山色啊，都幾有 feel 㗎。遊覽完美福峽灣之後要趕住去碼頭附近嘅機場啊，因為天氣轉好可以坐呢個小型飛機返去 Queenstown 啊。行入個機場呢一段路嘅風景都好靚啊！上機啦！我哋坐呢個小型飛機7個字至8個字都飛到去 Queenstown 啦。只要付出425蚊紐幣咧，就唔需要坐4個鐘頭車翻去啦。正！上機之前咧，機師係要挑選一位乘客坐機頭噶，唔知係咪要揀個靚仔嘅咧？機師咧選咗我坐機頭啊？點解咧？因為我夠重啊，翻到去要減肥啊！如果唔減肥咧，以後都要坐機頭啊！雖然搭呢一程機都唔平啊，但係難得嚟到紐西蘭就豪俾佢啦。同埋喺機上望出去嘅風景真係超靚噶，係值得噶。沿途啲風景真係好靚啊，同埋都會經常見到彩虹啊。前面有條彩虹啊！喺飛機度咧都真係好忙啊，因為風景實在太正啦，我忍唔住係咁影相拍片，又影相又拍片，都真係咧好多畫面係要記錄噶。準備降落啦！
安樂啦，咁多呢個 Queenstown 幾快。Enjoy 坐呢個小型飛機翻嚟 Queenstown 咧，我覺得啊，雖然啊價錢咧就都貴地啊，但係覺得好值得啦。如果嚟得 Queenstown 度玩咧，都冇理由唔搭下呢個飛機。睇下沿途個風景真係非常之靚啊！翻到酒店啦，咁啊稍作休息咧，就出去食晚飯啦。而呢一晚嘅晚餐咧係要自費嘅，因為個團費係唔包㗎。呢間就我住嗰間房啦，好近㗎，行出嚟就到馬路啦。咁我呢間酒店咧有一樣好啊，就可以練腳骨力啊，因為咧其實好近 Queenstown 嘅市中心啦。不過咧，即係行上呢條斜路度咧，呢條斜路都比較上係急啲啊。落嚟冇乜問題嘅，上去嘅時候就可以做下健身。所以建議大家如果住呢間酒店咧，食飽啲先，然之後就行翻上去就啱啱好消化好啦。咁啊，而家嚟到呢個 Queenstown 最出名嗰間漢堡包啊 ，Fred Burger 啊。咁啊，睇下排唔排到隊買嚟食啦！呢間 Fred Burger 導遊就話咧係全世界最好食嘅 burger， 睇下佢係咪真係咁正先啊！除咗有 Fred Burger 之外咧，有呢個咧酒吧啦，同埋 Gelato 啦，同埋咧麵包店添啊！排咗大概半個鐘頭隊咧，差唔多到我買啦。好 ，thank you， 攞到我嘅漢堡包啦！咁而家返酒店食，因為太多人。好啦，咁我而家食啦，試下先有冇一啖咬落先。嚿肉咧就咬落去咧就乾身啲、挺身啲嘅，但係咧好多汁嘅，係好食嘅。不過就唔係阿導遊講到係全世界最好食嘅。食完飯之後啦，就要執定行李啊！第二日朝早就要離開 Queenstown 啊，飛去奧克蘭啊。第9日行程開始啦。咁而家係朝頭早7點鐘啦，咁我哋準備坐飛機咧，就由 Queenstown 去屋崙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女司機啊，喺 Queenstown 嘅女司機 Amy 啊。Hi。Hello，nice to meet you 啊。Nice to meet you too。喺 Queenstown 呢幾日啊，真係辛苦晒 Amy 啊，揸咁長途嘅車啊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到咗機場啦，而家準備咧就飛去屋崙啦。去到奧克蘭啦，又到午飯嘅時間啦，導遊帶我哋去咗呢一個馬車會嘅餐廳食中菜啊！食咗太多餐呢個西餐啊，咁啊今日食翻個唐餐都好，咁啊有片皮鴨食啦，有三文魚啦，有呢個龍蝦啦，咕嚕肉啦，哇正啊！仲有鴨肉鬆、炸子雞、上湯白菜、包片冬菇扒菜膽，呢一餐都真係非常之豐富啊！食完飯之後啦，我哋出發咧，前往奧克蘭郊區好出名嘅一個景點啊，伊甸山。我哋到伊甸山啊，呢度可以飽覽屋崙嘅360度嘅全景啊！而喺我後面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死火山口嚟嘅。伊甸山咧係奧克蘭最高嘅一座陸地嘅火山啊，高196米啊！我哋啊沿住呢個山路咧行咗上去嘅山頂咧，就會見到大大嘅火山口啊！呢度啊仲可以欣賞奧克蘭全市嘅景觀啊！不過咧當日嘅風啊真係太大啦，咁啊真係吹到咧個頭啊好 rock 啊！去旅行帶支可以變焦同埋 zoom 得遠嘅鏡頭係好緊要噶，好似我咁啊喺伊甸山影相啊，我用呢一支OM 嘅12至100mm恒定4光圈嘅鏡頭啊，相等於35mm嘅焦距係24至200mm啊，真係可以將眼前嘅景物拉到好近啊！雖然我用嘅 OM1 Mark II 嘅相機係用呢個 M43嘅 sensor， 比起 full frame 嘅相機嘅 sensor 係細啊，但係去旅行嘅時候啊，俾到我輕便同埋真係可以一鏡走天涯啊！唔使成日換鏡啊，超方便啊！睇下呢度幾好天，但係後面個黑雲嚟緊啦，嗰邊落緊雨啦，要快啲走啦！行完伊甸山之後啊，導遊就帶我哋去咗呢個超市購物啊，買啲手信返香港啦。
家嚟到維達馬特港前面嗰度咧，就係呢個港灣大橋啊，唔係港珠澳大橋啊。到咗 Sky City 啦，今日去呢個天空塔喺上面咧睇下呢一個屋廸嘅全景啊！如果想做人生大贏家咧，可以經呢條電梯直上去賭場，可能或者有機會啊，可以如願以償啦。咁而家就搭 lift 上去啦。呢個最高去到企到29人㗎，入得晒嚇，入。2樓啊，唔該。哇！睇電腦嗰個。上到嚟呢個 Sky Tower 嘅60樓啊，望出個景同個伊頓山個感覺又唔同啦，好靚啊！呢個景又係，同埋啲樓咧好近啊，相望落去咧感覺咧震撼啲啊！呢座 Sky Tower 係一座觀光兼通訊塔啊，高328米啊，係南半球最高嘅獨立建築物啊！喺塔上面啊，望出去成個城市景色啊，都真係幾壯觀㗎。落到嚟呢個51樓咧，就有呢一個咧玻璃地板啦。咁我而家就試下行過去啦，我唔會驚㗎。嗱，我真係冇驚過㗎，完全唔驚嘅。呢個觀光塔嘅51樓咧，嗰啲玻璃係黐咗一啲咧建築物嘅資料啊，即係話俾你哋聽，你望住嗰個位置咧，可以見到啲咩建築物嘅。個人覺得60樓嗰個景觀咧係靚好多，呢度又資料性多啲啦。屋廸嘅司機咧，好似一拳超人啊！大家睇下係咪？好 enjoy， 拜拜。咁而家咧就去食呢個鐵板燒啊！睇嗰啲咩IG 嘅片就睇得多啦。今日咧就現場去感受下啲日本師傅啊喺度玩呢個鐵板啊！點埋個醬先。食完呢餐咁正嘅鐵板燒晚餐啊，第二日咧就要飛翻香港，呢個紐西蘭之旅啊就完結啦。希望日後咧有時間嘅話咧，我可以去多啲唔同嘅地方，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。OK。我哋幾合作？係掂啦。